早晨。早晨。好。我呢杯唔係好得，我第一次見到有冰嘅嘢入落去，暖暖地，唔知點做到。餐啊！我想試下學啲鬼佬之後做成 pancake。我哋對今餐嘅感覺就係琴日嗰餐好食，琴日嗰餐朝早係好食好多。而且呢個叫咩 black pudding， 跟住原來佢係鹹嘅咯，跟住佢話係因為佢叫 black pudding 係暗黑料嘅，跟住個 pancake 係雪藏 pancake， 算係食個氣氛咯呢度。幾靚嘅，但係嘢食就一般般。我哋去到邊度？喺英國最多見到嘅餐廳係咩？就係 Five Guys，度度都係 Five Guys， 都又開始有少少懷疑到底咧 Five Guys 係英國餐廳定美國餐廳？仲要呢度啲 Five Guys 係靚仔喎，美國嗰啲咧係勁係。你而家喺呢個教堂 ，Casey 話呢個係所有啲超級大名人都係喺呢度撞啊，搞婚禮啊！你入去呢個 Westminster。Hi。都未入到去啊！我哋等多陣先。一條隊而家幾長，好雄偉啊！紅唔紅偉？紅偉。好猥，你啱啱個樣好超靚啊！呢真波士啊！好晒，好暗啊！唔知咩到天勁陰。Hello。係啊，其實好多人都發現到啊。小朋友見到部車都覺得好靚。我呢度啲附近啲環境係好舒服，即係咁樣行咧。我啱啱同 Casey 講，如果 imagine 喺 New York 咧，應該成家都極臭啦，勁多空氣啦。但係呢度係一個都冇嘅咯，超級好，勁乾淨，勁舒服。啲人嗰啲屋企門面真係好靚咯。你嚟咗呢度食飯，因為啲杯超可愛啊！佢同我個杯唔一樣，啲手工嘢嚟。你飲到咗呢？我哋話我哋千祈唔可以有期待，千祈唔可以有期待，因為我哋期待好高嘅嘢都會好失望。跟住依家係我揀嘅，所以我而家好緊張，我唔可以有期待，但係我好想快啲有得食。呢個 risotto 好似薯蓉。我第一次見佢係分開㗎咋。
買先。啱啱過馬路發生咩事 ？Casey 有 BB 呢棵樹勁快咁衝咗去，跟住我喺後邊過唔到。好啦，又買嘢啦。佢嘅童年回憶啊，幾 Q 細細個。佢勁嬲勁開心，因為我係一開頭已經同佢講，你要唔要睇埋另外一間先？佢話唔使啊，嗰間旗艦店發現仲有間，跟住佢仲中意呢個耳環，跟住佢就買咗2對啦。佢話佢攞美國錢嚟振興英國經濟嘅。多謝晒！我哋而家去睇翻啲英國本土牌子，其實啱啱都係 Burberry。睇下呢度同美國差幾多價。嚟英國嘅每一日，我發現我哋每日都係會嚟咗呢度嘅。呢條街好靚喎，其實優雅啲啊，成件事。好靚啊！呢度新環境嘅，呢度呢條名店街係靚勁多啊，超級乾淨。其實係訂咗個餐廳係喺個 group 入面食嘅。呢度就係今晚啲嘢食啦。我 Casey 訂咗呢個波波餐廳，係我上網睇勁多人介紹噶。本身諗住可以睇勁靚景咁睇到條橋，其實而家睇到嘅鏡頭睇係靚過我哋肉眼睇咯。唯一而家鏡頭係可以靚過肉眼。食嘢咁話説，我哋琴日食咗 Gordon Ramsay 嘛，特登去食佢英國嘅 Wellington， 跟住我哋覺得呢個都好食過佢。但我哋唔知欣賞嘅英國傳統咩？戴定頭盔先啊！我哋唔知欣賞，唔啱我哋口味咯。喺美國食過嘢嘅話都可以要試嘅，始終就喺美國試咯。我一直以為咧呢條橋係 London， 呢條叫 London Bridge， 原來叫 Tower Bridge， 好柒啊！我係 Casey 話俾我知㗎，我錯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啱啱食飯嗰度啦 Copa。呢個就係我哋啱啱個波啦，你睇佢而家抹緊我哋啱啱個波。好天嘅話，基本上係望住成個海旁食㗎。同埋而家應該算係冬天，所以日照時間短咗咯。如果唔係我哋嗰個時間，如果夏天應該仲係光。我哋諗住睇日落，完全係冇呢回事。本身諗住睇日落，點知就係睇落雨。幾靚㗎！嗰棟咧就係我哋第一嚟聽香格里拉上面嗰個食嘢啦。reserve 有咩分別啊？你會真係睇到面蛋啊，真係喺度焗埋手咯。From Seattle people， 睇下啲杯先，會買啲特別大啲嘅。我買杯先，我買個杯俾 Philip 飲咖啡都 OK。佢有得。好靚啊！呢個鎖匙扣咯。嗯。不如我哋攞鉛筆。啊鉛筆啊，佢幾靚喎啲鉛筆都。我好中意呢啲色㗎，但好似冇乜特別咯。純粹我中意佢個顏色。買個英國嘅俾 Philip 先。